好，係你好，你好。講個例子啊，嗱，頭先打電話嚟，你哋香港電台，咁你有個女仔聽電話，咁我哋而家唔知道呢 AI 嘅發展有幾快。如果佢突然間有個 AI agent 話，連香港電台呢啲咁嘅聽電話都可以做埋啦咁樣，咁呢個女仔咪要做其他嘢咯。所以關鍵就係 AI 呢樣嘢變得咁快咧，我哋係好難話每一個行業每一個工種咧，你點樣定啲 planning，點樣去 train 人？但係一樣嘢係好重要啊！點解而家 AI 引致年輕人失業咧？大學生失業，其實係因為呢幾年咧中小企即係經營環境唔好，咁佢咪冇辦法吸引新嘅人。但係中小企有個特點，因為喺啲 AI 浪潮之下咧，佢係 flexible。譬如話 AI 呢一個好重要咧，你唔知你而家有冇留意？佢好容易咧。你喺網上一揾，你就攞一啲專家級嘅意見，呢就係好難攞到嘅。即係某一個行業嘅，你譬如話我做緊 A 嘅，我而家想加埋啲 B 落去，點做咧？你一問個 AI，佢可能俾到好多意見你啦，你可能好多專業嘅意見。所以其實細公司喺呢度咧，係好多一個好大嘅 edge 咧，佢好容易轉身啊。相對1000人嘅公司係難㗎，所以關鍵係香港人要呢個打擊合謀定價、打擊壟斷，令到細嘅企業咧有好嘅環境發展咧，佢就能夠吸納到新嘅即係年輕人畢業大學生，失業咧就會降低啦。好多謝晒伍先生嘅意見。不過何巨業，我哋成日都話嘅。